開心過一陣打話我話。上一次咧就講要開心嘅話你聽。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咧就要感恩。點解要講要感恩咧？除咗係因為呢個月我哋有感恩節啦咁樣當然要講感恩啦。順便賣下廣告啦，因為今日有個感恩節啦，11月29號星期六嘅6點鐘，我哋會有一個感恩節嘅聚會，都邀請大家嚟嘅。上年有啲人都有嚟過嘅，咁我哋今年都會有聚會，咁大家一齊嚟，我哋可以一齊嚟去慶祝感恩節啦。我哋會有唱詩啦，會有抽獎啦、遊戲啦、有分享啦，當然有飯食啦，就係咁樣。咁咧大家一齊嚟，將開心嘅係感恩嘅。咁樣點解今日要同你講要感恩咧？我諗唔係因為感恩節要講感恩嘅，因為要感恩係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事情嚟嘅。哇！真係即係感恩，真係要好有呢個嘅感覺㗎，你先能夠感恩㗎啦。呢個經文咧叫做要常常喜樂不著禱告，凡事謝恩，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嘅旨意。一個非常重要嘅經文。我諗有啲人好熟㗎，不過希望你能夠背咗佢。我都係諗下點解。好短嘅啫第一、第二節係好短啦，得嗰幾個字。其實你背晒已經背咗3節啦，咁係咪非常好啊？我哋一齊嘅去讀2次，頭先讀1次啦，因為仲有嘢讀3次嘛，係咪？咁我哋一齊去讀。1、2、3，要常常喜樂，不住地禱告，凡事謝恩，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的旨意。要常常喜樂，不住地禱告，凡事謝恩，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的旨意。你會見到咧佢講要常常喜樂，不住禱告，凡事謝恩。咁樣咧，上一次就同你講咗要開心。今日咧就同你講要感恩。當然咧，其實都要祈禱嘅。應該我都會講少少嘅。不過今日集中去講要感恩嘅，要謝恩嘅。點解咁重要咧？因為咧，佢度點講啊？因為這是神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嘅旨意。呢個係非常重要。點解？因為好多時候咧，弟兄姊妹你都會問神嘅旨意係咩啊？你唔好話我聽神嘅旨意啊！好多人好中意問嘅喎。神嘅旨意係咩啊？我哋淨會問關於做工嘅時候問神想我做呢份定做呢份啊？又或者你仔女讀書嘅時候，神想我要去呢間定去嗰間啊？或者神要唔要我哋去移民啊？去邊度咁樣啊？做呢樣做啊？我哋成日都係諗做嘢嘅 ，doing 我叫做做嘅。其實你發現咧，喺聖經裏邊好多時候唔係講 doing 嘅，講做係講 being 嘅，即係你本身係點。你一定要發現呢件事情嘅。你發現啊，喜樂開心咪唔係叫佢去做，但係神要求喎，要祈禱喎，要同神傾偈，要有呢種嘅態度喎。即係祈禱同神傾偈啦，要感恩喎。你諗下感恩係點樣？感恩喎，唔係要。但係我哋好多時候，我哋以為神嘅旨意就係去做啲咩做啲乜嘢。神嘅旨意係咪要我哋要做呢樣嘢咧？做嗰樣嘢。但係神嘅旨意就係咁樣。如果以後你仲要問神嘅旨意，你即刻要諗起呢個經文，就係要常常喜樂，不住禱告，凡事謝恩，因為呢個係必須要。如果你睇原文的話咧，呢個嘅經文咧就係呢3節16、17、18，3節都係一個嘅命令語嚟，一個重説話嚟，好肉緊咁講，要喜樂，一定要喜樂，要祈禱，要感恩。佢唔係淨係講即係要好即係話俾你聽，好似一個嘅提議咁樣，唔係，係一個必須嚟嘅。因為點解佢話因為呢個係神嘅旨意啊？你知唔知咩叫旨意啊？大家有冇聽過呢句説話咧？奉天承運，後邊嗰句係咩嘢啊？皇帝詔曰，跟住點解會講呢句説話？通常係有聖旨啊嘛，就係有聖旨，唔係食嗰啲啊，有聖旨打出嚟。哇！聖旨打出嚟，即係話嗰個好重要嘅。嗰個嘅意思咧，個旨嘅意思即係話上帝係好重要嘅嘢，好緊要嘅嘢，你要好重要嘅。你唔好走寶，唔好走計，呢樣嘢係上帝嘅。所以點解我哋好中意問神嘅旨意咧？就因為你知道冇錯啊，即係我講嘅，即係喺神要我做嘅，就做得㗎啦。因為點解神話要做嘅，咁神就會我叫做包底嘅，你唔使驚，你就做得啦。我都係咁樣嘅，總要知道神去做。
事謝恩係神嘅旨意。點解感謝係上帝嘅旨意？有冇諗過？點解上帝旨意？其實旨意即係話上帝一樣好緊張嘅嘢係咪？上帝好中意嘅嘢，所以我哋要了解咧，上帝緊張啲乜嘢？神最緊張啲乜嘢？神最想乜嘢？知唔知？弟兄姊妹？係啦，神啊最緊張乜嘢啊？嗱，呢個咧我哋要好熟嘅經文，冇理由唔識㗎。3章16節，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喺約翰福音20章31節。嗱呢一節咧就講到咧所有福音書嘅目的，點解要有福音啊？福音就係咁樣嚟嘅。但記這些事是要叫你們信耶穌是基督，即係話記咁多嘢。你問點解聖經要咁樣寫、咁樣寫、咁樣寫福音書？但記這些事要叫你們信耶穌是基督，是神嘅兒子，並且叫你們信了他，就可以因他名得生命。神最想咩啊？想你得永生、得生命。我哋都知㗎，點解我哋要叫人信耶穌啊？真係神想去得生命、得永生。嗱，呢個就係我哋傳福音嘅原因嚟。我哋傳福音唔係叫啊你嚟教會啦，咁教會有活動啊，你嚟教會啦，有啲嘅有嘢食啊，或者大家好開心啊，唔係咁樣。我哋叫你嚟教會係因為要認識耶穌，因為我得生命得永生。咁究竟係乜嘢嚟嘅？當然呢個得生命得永生，如果你再睇聖經嘅時候咧，呢個係上帝對於人一個愛嘅證據嚟嘅。嗱，可能你睇呢度咧，如果睇約翰一書5章11節，你未必好明白。佢話呢個見證就是神賜給我們永生，這永生也是在他兒子裏面。我話呢度有一個見證，或者呢度有一個證據，有一個神要話俾所有人聽，我係愛你，我係愛你，我係愛你。點解神愛你？知唔知點解？神就是愛。冇錯啦，神就是愛啦。嗱，你一定記住呢句説話啊！神就是愛啦。我成日提醒弟兄姊妹，我成日就諗愛咧，我就神愛我，神愛我。你要再諗得再前少少，點解？神愛你係一種嘅行為，係 doing 我叫做。神是愛係 being，神本質就係愛。你知唔知有咩重要啊？神是愛，即係話神唔能夠唔愛你。你明唔明點解？因為佢就係愛咯。聖經講俾你聽，神就係愛，唔係話神愛你咁簡單。因為神就係愛，所以佢一定愛你。呢個係真理，因為神唔可以背負自己。神一定愛你，冇得揀嘅。哇，係咪唔自由啦？唔係，神愛你係真係自由嘅，因為佢能夠無論你點佢都愛你。諗下神係幾自由，幾快樂。神愛你，神愛你，佢就係佢本身就係愛你。所以即係其實有時候咧，我哋唔好明嘅，講你就明㗎啦。即係如果你一嚿飯，你生出嚟嘅咪一嚿飯啦，係咪？但係就係咁樣，所以我成日都話，即係你係點，你咪生出嚟咪點咯。即係好似我哋講嘅龍生龍啊，鳳生鳳啦，係咪？即係咁樣啫，係咪？虎父無犬子咁樣，神愛你，佢係愛，佢必定愛你。嗱，呢個就係證據。可能大家都唔好明啊！我再講一個咧，你就要更加要諗啊！喺約翰一書3章1節嘅，我好想你能夠明白呢一個嘅好重要嘅基礎。神最緊張啲乜嘢，以至你先明白點解感恩係神嘅旨意。嗱，神好愛你啦，神想你信耶穌啦，神想你得生命啦，得永生啦。咁我成日都要諗啦，得生命得永生咧，即係唔使死啦，即係上天堂啦。我哋梗係咁樣諗。我覺得你咁樣諗咧，啱咗一半，甚至乎最重要嘅你冇攞到。嗱，好似頭先我哋背嘅經文好熟嘅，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嗱，如果你唔滅亡，意思即係唔使死，神已經赦免咗你嘅罪，神可以唔理你。咁你咪唔使死咯，咪俾你永生咯。可能一人分咗個地球俾你啦，好唔好啊？俾埋啲天使服侍啦。不過神就話：我唔好想見你。但係神唔係，神俾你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嘅意思係咁嘅。呢個喺度講嘅神，你睇下父賜給我們是何等嘅慈愛，使我們得稱為他嘅兒女。跟住約翰講得更加仔細，我們也真是他的兒女。唔知你明唔明意思？有時候我讀嘅時候唔係好明，我真係神嘅兒女。佢
嘅意思就係咁，就好似我哋好多時候呢度都有我相信，我聽到有啲人佢係我契女嚟嘅，我契仔嚟嘅咁樣。佢你契仔係契女嚟啫，係契嘢啫嘛，係咪？唔係你生出嚟嘅，係咪？啱唔啱啊？人哋係咪真係你兒啊？唔係我兒啊，我生出嚟因為我同好啱嘅，或者咧你係又收養嗰個，嗰都唔係你真係生出嚟嘅喎。但係神講，佢真係我兒女，係我生出嚟。所以約翰福音第3章講咩啊？講完神愛世人之前講咩㗎？講耶穌同尼哥底母講，你要重生，你係我生出嚟。所以你睇聖經不斷講緊我哋已經死咗啦，而家復活啦，我哋已經重生啦，因為神生咗出嚟，咁就唔一樣啦。咁我就同神有關係啦。係神生出嚟就唔同啦，即係咁就有關係啦，即係有關係啦。我問一個問題，神就是愛，咁神生出嚟係咩？都係愛咯，就係咁簡單咯，就係愛咯。即係神對我生咪生一嚿嚿嘅愛出嚟啊！即係我你係愛，你係我生，所以我就睇啫。我們就是愛。咁你係咪先？覺唔覺先？咁你好重要嘅喎。咁你正唔正常先？指唔指佢先？你神生咗出嚟，你話有，咁你係咪咁樣先？分享件事俾你聽。弟兄姊妹有冇生過 B B 啊？唔係我，有生過 B B 㗎嗬？有生過 B B 啦。咁樣咧就我有3個仔女。有冇人入去產房睇住生 B B 㗎？你有睇過？睇過係咪每一個都有睇㗎？有冇每一個都係睇佢生出？咩啊？睇過好多個。睇好多個啊？點解睇好多個㗎你？我女朋友就係接生啊嘛。你睇佢接生啫係嘛？即係唔係我講係睇整個過程啊，做手術啊，開刀咁樣有冇啊？我唔知有冇做。我咧就係點樣咧？佢3個細路仔，每一個細路仔咧，我都入去產房裏邊去拍低咗佢嘅整個過程。點解會咁樣咧？有幾個原因嘅，點解我會走到產房咧？就因為第一，師母咧就好中意睇呢啲嘢。佢本身係讀音樂同埋讀科學嘅，佢咧覺得解剖咧就好神奇嘅。咁但係冇機會睇自己解剖，咁你咧就入去拍俾我睇，即係咁樣喎，即係解剖咁樣劏開，因為要做呢個 C-section 嘅，即係咁樣做。咁冇所謂嘅，咁我又唔係好中意睇，不過我又唔介意去拍嘅咁樣。當然就因為入去拍嘅時候咧，咁我就知道好多嘢，知道咗呢個嘅手術室嘅裏邊邊個話事嘅，點解會有呢啲人有呢啲人嘅，即係咁樣嘅。咁樣咧，我最嬲尾我再生，其實我每一個生個細路仔咧，其實都係一個故事嚟嘅，可以話俾你聽。我係一個故事嚟嘅。我大仔咧，生我大仔之前咧，我成本超聲波嘅簿，去影好多相，因為咧生佢咧真係搞到我頭都大埋，真係我經常要去醫院。咁樣咧又跟住生第3個嘅時候咧，我又入去拍嘅，我又知道另外一樣嘢好重要嘅嘢嘅。你知唔知點解喺生完 BB 之後有一個人，你知唔知有一個人要走入去呢一個嘅手術室嘅？可能你冇留意，我就有留意。唔係留意，因為我知道有人話俾我聽，有人要走入手術室嘅。你知唔知咩人嚟？即係開完刀生完 BB，有一個人走入手術室，嗰個係一個兒科醫生，一個兒科醫生。每次我都去拍㗎啦，但係今次嘅心情唔一樣，因為呢個第3個嘅小朋友咧，嗰個嘅產科嘅專家同我講。你入去啦，拍到你完嘅時候 ，BB 拎咗出嚟，跟住咧就有個兒科醫生會走入嚟，佢做乜嘢啊？拍佢個啦，跟住要做一樣嘢嘅，因為你冇弟兄姊妹，你冇做嗰樣嘢唔知㗎，就要攞佢嗰把鉸剪嚟剪臍帶，唔係剪彩啊！我而家剪臍彩，你知唔知點解要做呢樣嘢？以前我唔知啊，即係你剪個臍帶啦咁樣啦，咁可能你父親啦。其實仲有一樣嘢要發生嘅，剪完之後，嗰個醫生會睇下條臍帶點樣，佢就話俾我聽，睇個臍帶，佢就即刻知道呢個小朋友有冇問題。因為我生第3個細路仔嘅時候，呢個又另一個好值得
同你分享有機會一個嘅見證，因為喺生佢之前咧，醫生講你嘅小朋友可能係有問題，即係整個過程有問題嘅，即係可能係即係佢有智商嘅問題啊，即係咁樣，即係有呢個嘅 Down syndrome 啊，即係咁樣。啊嗰陣時候，即係其實好奇妙就係神透過呢件事咧，同我講説話。咁所以我要走入去啦，一走入去之後咧，佢話咧個醫生走入嚟就會俾個鉸剪你剪前睇，剪完之後咧你睇嗱，如果係3條 vessel 嘅咧，爭3條嘅咧就正常，2條咧就咩？其實你好容易知㗎，你睇佢啲表情就知㗎，或者喺度同你講㗎啦。嗰次咧唔單止我入咗去嗰個手術室，我外母都有啊。我外母本身係一個即係退休之前係一個醫護人員嚟嘅，即係個護士長，佢都走入去一齊睇，因為就想睇下結中究竟係點樣，正唔正常？作為父母梗係擔心啦，係咪？當然都係神俾嘅，咁樣都感恩啦。我而家個女咧非常嘅正常啊，即係智慧完全冇嘅，因為咧佢啱啱 high school 畢業咧，仲上台由佢負責去講嘅。咁你都知道佢係非常正常，咁佢讀咗一間非常好嘅大學，佢本身，所以好感恩。其實整個我呢幾個仔女咧，都令到我學到都係好感恩嘅。就再講少少講一個事情俾你聽。我3個細路仔，其實我唔係好中意細路仔，但係神咧就好幽默㗎，就俾3個我。有機會講啲見證俾你聽。上帝就有時候就你要學習嘅時候咧，神就俾你有啲嘅情況，你就要去歷練啦，就係咁樣。嗱，我哋作為父母嘅就好想知道呢個細路仔正唔正常，係咪？呢個就係我嘅情況嚟咯，就係咁樣㗎。你估下神想唔想知道我正唔正常？係要啦，係咪？其實睇我正唔正常咯，同埋睇似唔似女啦，係咪？啱唔啱先？都係咁樣㗎。其實個父母都係咁樣㗎喎。你見到嗰啲長大人，你睇下似唔似我？最緊要似爸爸多啲，似媽咪多啲啊！最多係似阿爺阿公啊，咁都唔緊要係咪？梗係咁樣諗啦，係咪？我作為父母係咪？你似唔似我？啱唔啱？我想俾你哋知道，我哋作為父母係好明白呢件事情嘅。我哋好想生出嚟嘅小朋友好似我啦，或者你哋起碼就算唔似先，你都希望我係正唔正常嘅，係咪？你會發現咧。喺應用裏邊咧，會做好多啲嘢又喺度去俾聲音啊，他會唔會咁樣啊？又會他嘅其他係正唔正常係咪？呢個係我哋需要有嘅。首先一樣嘢，神係好想俾我哋知道，我哋係兒女。神好想我哋知道我哋係兒女，咁佢就想我哋知道我哋係咪即係生長得好唔好？成長得好唔好？以至到我哋就真係知道我哋真係佢嘅兒女。咩意思咧？好多時候我哋都話我係信耶穌啊，我哋有上帝啊，我哋有神同我哋一齊啊，我哋係神嘅兒女啊。你點證明啊？你點樣證明啊？行為啦，或者我行為啦，係咪？其實喺行為之前咧，就係頭先所講嘅。即係一個正常嘅基督徒咧，就要有呢啲嘅特質，要常常喜樂不著禱告，凡事謝恩。咁樣你先讓人都知道咧 ，God is good， 神係好嘅。即係咩意思咧？你諗下，即係頭先個 BB 出嚟，你都會睇下正唔正常啊？譬如佢嘅面容正唔正常啦，佢其他嘅反應，你會唔會有呼吸啊？跟住會好頭先講會喊咁係咪？等等嘅嘢啱嗎？佢正唔正常咁樣？因為正常呢度就應該有啲嘅本質啊，我叫 being， 佢就會有常常喜樂不著禱告，凡事謝恩，一定要有呢啲，一定要有，咁你先能夠讓人知道咧，你正唔正常？今日問你睇下你正唔正常咧，即係好重要。你正唔正常啦？你一定會問啲問題，你正唔正常？即係作為一個基督徒，你一定要知道。其實我做人都要知道啦。譬如好簡單。我記得我上一次嚟咧，有位姊妹生日，就係姊妹係咪你生日啊？我記得。跟住你話好似有人咧就為你預備咁樣。上一次嚟係8月第2個禮拜。
咁樣咧我都趕住走啊！仲有肢體大家好好俾一盒飯我即刻翻到開會，我要趕住翻教會。咁我知道有人生日，有啲人預備。咁有人為你預備生日，你會講啲咩啊？多謝啦，唔該啦，係咪？其實多謝唔該，知唔知有咩分別㗎？聽知？其實我仔女成日問我啲仔女 ABC 嚟㗎嘛，佢成日都亂咁噏㗎，有人送啲嘢俾佢就唔該，唔係應該俾你，即係好多時候佢就會係咁樣㗎啦。出去食飯啊，有時幾多人多謝咁樣，我唔緊要，多謝都冇所謂嘅，唔該多謝咁樣。佢哋唔係好明嘅，成日都問啊，即係點樣用啊？喂，唔緊要啦，你就都係一件其實我哋做人都知嘅，會講多謝講唔該係咪？呢種叫反應啊，就係咁樣啊。甚至乎我哋中國人更加明白㗎。我唔知大家有冇啊？即係我以前咧細個咧食飯咧要叫人嘅，你哋有冇㗎？食飯之前啊，坐埋一齊要叫人嘅。係啊，逐個叫㗎。叫勻晒先食。叫勻晒先食㗎。你哋有冇？點解係咁叫嘅？禮貌。係禮貌咧，點解有禮貌啫？就因為呢一種係一種對你嘅父母啊、長輩啊一種嘅即係感恩啊！你今日能夠有一齊食咁樣，就係咁樣。呢個好自然嘅一種嘅反應，我哋叫做要有嘅。上帝都希望我哋有呢種反應嘅。上帝做好多嘢俾我哋嘅，我哋要有開學習嘅就係啊！對於上帝好多事情咧，我哋都會有多謝唔該。呢個係好正常。咁我哋有冇咧？你有冇諗過你有冇咧？有冇咧？係有時候有嘅。但係有時候是但講句嘅，嗱咩叫多謝唔該咧？基督徒裏邊借飯啊，借飯，又或者有時候我哋對一啲嘢感恩嘅祈禱，即係咁樣。但係我有時候我會考啲弟兄姊妹借飯完之後，你知唔知頭先你講啲咩？繼續講乜嘢？我唔得㗎，你要從個心裏去多謝，唔該，上帝我感謝你，要習慣嘅。要真係對你嘅多謝唔該咧，呢啲好自然嘅反應咧，你要有真實嘅。即係正如咧，好多時候我哋要讚美神，感謝主啊，唔好成為一種口號咁樣。琴日啲弟兄姊妹都同我講個團契喎，佢話係咪咩都要講哈利路亞咁樣喎？我話唔係啊，你咁樣可能以為你神經病咁咩？哈利路亞，哈利路亞，讚美主，讚美主，唔係啊，唔得㗎！你真係發覺你去感恩嘅時候，你有一種生命嘅特徵，你會有。嗱，所以咧，我哋要學習話，從一啲好生活嘅事情咧，我叫做習慣。你要有呢一種嘅多謝唔該，成為咗你一種常態咁你先能夠去有一個基礎，即係好似刷牙洗面咁樣係咪？沖涼咁樣係咪？你會好想，因為呢個你係常態嚟㗎，你需要有嘅。嗱，另外一種咧，除咗個反應咧，仲要有回應嘅，頂尖，你正唔正常？正如如果你今日咧，好似在座好多弟兄姊妹誒，即係有身體抱恙啊、唔舒服啊等等，神醫治你係點啊？你感恩咯，有回應，係咪真嘅？係咪咧？我哋會唔會咧？嗱，呢個好重要㗎，因為點解咧？我咧就好多年嘅祈禱會，我都將所有嘅嘢寫低。我諗頭先阿彭弟兄都有寫低係咪？我祈禱會星期三祈禱，我將所有嘢我都寫低嘅，所有嘅祈禱事項、感恩事項寫低。我同弟兄姊妹講，我睇翻嘅，我話我哋唔係咁多感恩嘅，甚至乎好多感恩嘅事都係牧師或者師母一兩弟兄姊妹講。其實我見到好多好值得感恩嘅事情喺弟兄姊妹身上，我哋冇啊，有時候。你一定要感恩嘅，你一定要回應嘅。你咁回應，你先能夠明白我哋係一個感恩圖報嘅人，唔係一個忘恩負義嘅人。因為上帝想你知道，你有佢生命，因為神就係一個愛你嘅生命。你係有呢種特質嘅，好似頭先我講神就是愛，咁你就係愛啦，你就上帝生命，你上帝生命就應該會有喜樂，你會同上帝有聯繫，你會同上帝傾偈，跟住你會發現有上帝喺度，你會經歷佢，
你會由 BB 仔開始學習嘅時候，你會好多係多謝唔該，咁你先正常，咁你先認識上帝。正如我哋做父母嘅，呢個 BB 仔出生嘅時候，一路長大，你最想見到乜嘢？你想見到乜嘢？健康。健康係咪？健康有啲乜嘢標誌？你覺得會係健康嘅？係咁樣行，係咁行，唔係咁係咩咧？喜樂啊，開心笑話啊！我發覺好多嗰啲 BB 相咧都係即係賣得嗰啲，梗係好開心喺度笑嘅係咪？唔通即刻好喊咁樣，咁冇俾爛咩係咪？即係有病啦係咪？我嗰陣時候啊，第一個 BB 嘅時候咧，要學做爸爸嘅時候咧，梗係成日都講啊，個細路仔喊咪即係點解啊？唔舒服啦，肚餓啦，仲有換尿片啦，即係瀨屎瀨尿咁樣啦，即係唔舒服啦，就係咁樣係咪？啱唔啱啊？梗係有問題啦係咪？我成日都話一個嘅基督徒，你好多嘅投訴啊、苦澀啊，就出現咗問題。當然我上一次講要開心，咁樣就係正常。你感恩就因為你體驗上帝，所以我提醒個弟兄姊妹，我話喺教會嘅侍奉嘅裏邊咧，如果你發現你有好多嘅難處、苦澀、唔開心嘅，一定要小心，因為可能你嘅侍奉唔係去侍奉上帝，出現咗一個唔正常嘅現象。因為我會同佢講，我話如果你真係為咗神去做嘅，因為你有生命嘅，咁樣我再問你一句，你覺得你做嘅嘢上帝接唔接納咧？上帝 O 唔 OK 咧？上帝中唔中意咧？得唔得咧？咁佢話 OK 喎，上帝 OK 嘅，我覺得上帝冇問題。咁上帝冇問題，你咁樣夠唔夠高興咧？佢就話又係，咁係咯，我就話係咯，咁你要開心，你明白你嘅對象係邊一個咯？你一定要知道。如果唔係就唔得，因為好多時候我哋侍奉好容易出咗好多嘅苦澀，好多問題咧，就因為我哋睇唔到原來我哋應該要有嘅生命係要常常喺度不住嘅禱告，凡事謝恩，係有呢種特質嘅。如果你發現唔好呢特質嘅時候，你發現你所做嘅嘢可能唔係上帝想要你做。弟兄姊妹，你感恩喺邊度咧？你感恩喺邊度咧？你有冇感恩咧？點解感恩？上帝好想我哋有咧，其實喺舊約都有講嘅，喺舊約都有講，喺詩篇50篇嘅裏邊，係一個我都係講得非常簡潔又精彩。詩篇50篇第14、15節係咁樣講喎：你們要以感謝為祭獻給神，你們要以感謝為祭獻給神，又要向至高者還你嘅願。睇佢話：你們要以感謝為祭。上帝想你獻咩祭咧？上帝最想你獻嘅係感謝祭，多謝我。點解咧？佢話：嗱，你感謝我啦，多謝我，因為你見到我啦，你認識我啦。跟住上帝要有一個嘅行動喎，又要向至高者還你願。你嘅行動，你要去有表示喎。點樣表示咧？係咪上帝想我俾啲嘢佢咧？唔係，係乜嘢啊？還願嘅時候就係讓人睇見你去感謝神，讓人睇見 God is good， 我神係真嘅。點解好多時候叫弟兄姊妹你需要去感恩咧？有馬講過啦，嚟緊感恩節啦，我希望弟兄姊妹預備下你咩感恩。你過完年有冇值得感恩嘅咧？有冇咧？點解要咁樣做咧？嗱，我而家又要同弟兄姊妹去分享嘅事情，好似頭先祈禱，你最想神聽你禱告咧，係咪？即係好似頭先譬如有人為有腰嘅、眼嘅等等嘅問題啦，祈禱啦。你認為上帝有冇能力醫治你？有，絕對有。我見過好多嘅神嘅醫治，神有冇能力？有。咁點解我唔係好經歷得到嘅咧？跟住後邊一句先講嘅第15節，並要在患難當中求告我，我就都要搭救你，你又要榮耀我。上帝想去你經歷你，想你感恩嘅之前，好想你明白
上帝唔係淨係想俾一份禮物你。我哋好多時候感謝咧，就係感謝嗰份禮物嘅。其實你諗下啦，如果假設每日你嘅仔女翻嚟，醒啦，醒啦，真係咁樣，即係你知我要咩啦，係咪？佢淨係睇唔到你嘅，攞錢就走嘅，或者攞啲嘢就走嘅，咁你心會點樣啊？嬲啦，係咪？嗱，當然我哋會嬲咯，個人。其實你仲會有諗點解搞成咁樣？你愛佢嘅時候，你唔希望佢咁樣，啱唔啱？其實上帝愛我哋，佢明白㗎，佢明白㗎，佢明白㗎。佢知道咧，有時候咧，我哋需要啲乜嘢嘅。有時候我挑戰弟兄姊妹嘅，我話俾咗你係點啊？俾咗你係點啊？你要祈禱我要呢樣要嗰樣，俾咗你哋，俾咗我梗係開心啦嘛，俾咗你開心，我梗係只開心，俾咗你開心，俾咗你好咁樣。你同上帝關係會點樣啊？好啲？冇啊，淨係我就想要就係。你冇諗過上帝唔係咁樣嘅，上帝係想你知道佢同你有關係。上帝想你知道你真係我嘅兒女，好唔一樣。即係有時候講笑，有啲人話：唉，我出生係我係邊個嘅仔好咧？咁講啊，即係可能而家唔知係咪Elon Musk咁樣，唔得啊！佢係外國人，一定唔會問。我哋會咁樣諗嘅，係咪？你真係咁樣嘅，你有冇諗過你真係上帝嘅兒女？我神有幾豐富係咪？我神好豐富嘅，你有冇諗過咁經歷得到咧？但係神就同你講啊，你點樣去經歷得到我俾你嘅能力咧？係要從感恩開始。你睇下詩篇50篇，你要睇到最嬲尾一節都係咁。佢話你要感謝為祭獻給我，又要向至高者還你嘅願，並要在患難當中求告我。佢話俾你提醒你，你要喺患難當中去求告我。你喺患難嘅裏邊記住嚟揾我啊！上帝話，並要在患難中求告我，我就必搭救你。你又要榮耀我，跟住你就要能夠去話更加去俾人睇得到呢個見證，係好重要。你要有呢種嘅準備，有呢個態度嘅。即係好多人會同我講：啊，牧師你真係好啦，上帝都聽你祈禱，或者咧上帝特別愛你。我話唔係上帝特唔特別愛唔愛我問題嚟嘅，係你願唔願意揾下佢嘅。我哋都懶得去揾佢，其實嗰時候。嗱，好似今日啦，我因為唔係好知道大家係點樣，所以我唔介意講。每一個你希望去祈禱，你想上帝聽你禱告嘅，你完咗今日崇拜，你翻到屋企，你會點樣同上帝講？你會點樣同上帝講？你會唔會同佢講？你會同上帝講嘅時候，你會點樣能夠令到你同上帝關係更加好？你真係要諗。我舉個例子，有時候即係唔係即係話講咁樣咁容易。我好記得啦，我第一個仔，我第一個仔嘅其中一件事情啦，我講個故事俾你聽。我第一個仔，佢1歲嘅時候，我帶咗佢去 Kaiser 去做一個嘅活組織化驗，英文叫 biopsy， 大家知唔知活組織化驗？就喺佢腎臟裏邊攞一個嘅細胞出嚟，1歲攞細胞出嚟。點解咧？因為醫生懷疑佢會有佢腎功能有問題，咁樣去化驗。咁化驗咧話佢咧有呢個嘅英文叫 echogenicity， 即係佢有呢個嘅腎嘅密度太高，咁樣影響咗佢腎嘅功能，佢會有呢個慢性腎衰竭嘅。可能咧就10零歲就換腎。我而家個仔嚟到感恩啦，我個仔而家讀緊大學啦，20幾歲，都感恩，因為好神奇嘅事情，你都感恩。好記得我知道嘅時候，其實已經好長故事。我頭先又講啦，即生咗出嚟已經搞到我頭都大埋。咁生咗出嚟點感恩？上帝，我還唔中意細路仔，你重要咁，即係你點感恩啊？同上帝講，其實一個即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經歷。我同神講，我點感謝你？我點感謝啊？真係，我話我已經聽你講啦，我唔想生細
歲都係要，要生啊又唔好似人哋嗰啲咩順產啊、簡單單嗰啲啊，咁樣又係好複雜喎。後期裏邊咧就整翻幾個月，師母仲要瞓喺床嗰度啊，醫生仲俾埋個傷殘證啊我哋添，成日要去醫院啊咁樣。我生咗出嚟又一頭煙咁樣啊頭先仲講過第三個有一個故事咁樣，哇！你真係攞命我就話俾你聽，點感謝係咪啊？哇！你諗下點面對啊？係咪點感謝？我同神講，我唔感謝，因為我唔係唔想去講感謝你，你知我心點諗，啱嗎？我做咩講哈利路亞咁樣，我哋讚美主啊？係咪？唔係咁樣。我神我唔感謝你係真實嘅，但係我知道你係全能都係真實嘅。我真係要求一樣嘢，你就話我聽點解係咁樣得？因為我知道你要將最好俾我，一定係我，一定係。你醫唔醫治我唔知道，我唔能夠話俾你聽。但係你一定要將最好俾我嘅，我一定要揸住。你俾我去經歷，就算係患難痛苦，你都要俾我經歷。我可以有經歷神你同我一齊，係真實嘅。今日弟兄姊妹，頭先咧有好多弟兄姊妹提出你要為到你困難去祈禱啦咁樣，你嘅身體嘅狀況祈禱，我都希望你能夠翻去好好祈禱問下神，同神你講下即係你嘅難處，同埋你揸住一啲愛，就係神就係愛啦，佢一定愛我㗎啦。你諗都唔想，佢一定愛你，因為神係信實嘅，係公義嘅，佢係真理，佢一定愛你。咁你問下神啊，你俾我知道，我受呢啲苦楚係有價值嘅，我受呢啲嘅困難係能夠睇見神你自己，要成為一個嘅經歷，同埋你要能夠可以好肯定地應承神，我一定會榮耀你，好重要。因為呢個聖經講，你睇下舊約裏邊，你睇到係咁樣，好多人佢哋話啊點解神即係唔聽祈禱？唔係，其實有時候我哋睇唔到，原來我哋去得到神去俾我哋嘅禱告嘅時候，係讓我哋經歷都同人去分享，我神係真實嘅，我神係真實嘅。真係要咁樣嘅弟兄姊妹，呢個真係喺我嘅祈禱生活嘅裏邊，或者我經歷好多，即係講過有好多人講話，即係冇可能㗎，冇咁樣。我話唔係㗎，喺神嘅裏邊冇難成嘅事。今日個問題唔係神佢自己，係我哋點樣？你要祈禱，可能唔係一定話我咁樣咧，神就會醫。但係我肯定話俾你聽，神會俾你出路，神會俾你經歷，神會俾你睇見。你信我，我係真嘅。跟住咧話俾人聽，哇！我神係真嘅，每一個人都唔一樣個故事，但係你都可以有同一個嘅答案，係去咁嘅。正如咧今日咧弟兄姊妹咧，你個程序表後邊咧有個故事嘅係咪？講嗰兩個嘅嗰個媽咪嗰兩個仔係咪？我呢個故事好多人都睇過可能就係咁樣啫。你睇神佢自己有佢自己嘅旨意有安排嘅，所以我哋能夠即係要去明白，我哋就要去有呢種嘅感恩嘅心意就去經歷。要感恩，一定要感恩。你一定要將頭先嗰嘅經文，常在喜樂得着禱告，凡事謝恩咧，呢個要放喺個心裏，成為你嘅生活。你要有反應，多謝唔該；你有回應，會感恩圖報，你會有個態度，咁你先會經歷嘅。你要感恩，你仲要大大係咁樣，好似而家咁樣去感恩。正如啦，今年我唔知你教會有冇感恩節啦？或者你我諗有啦，感恩節一齊咁樣，或者你去人哋教邊度都唔緊要。我問啲問題，你有冇準備去感恩啊？定係準備食一餐算？弟兄姊妹，我話你聽，如果今日你準備去感恩，你收穫會大過你食一餐。我肯定話俾你聽，神從來都唔會虧負一個為付出嘅人。我話俾你聽，神從來都唔會去虧負任何一個為佢犧牲嘅人。神就係好真實嘅。我成日同人分享話咧，呢個就係我生命嘅經歷嚟嘅。所以我話俾你聽，唔係因為咧我做牧
God is good all the time。神真係好正嘅，呢個就係一種真實，我哋需要有嘅弟兄姊妹。希望咧，我哋能夠喺呢個感恩節嘅裏邊，好好嘅去學習，由小嘅裏邊去多謝上帝。你食飯，神我真係感謝你啊！真係今餐有得食咁樣。係，你知呢個世界有啲人冇得食，有啲人喺醫院裏邊食都好困難，甚至有啲人係吊緊鹽水、打葡萄糖。你諗下世人幾感恩？你諗下都感恩。係，你能夠行得幾多去幾感恩咧？係咪？你仲要有，除咗有反應，仲有回應。再諗下，哇！神俾我有好豐富喎，咁我點樣去好咧？係咪？你為神做啲乜嘢咧？呢個叫回應。因為神做啲咩回應？喺有可以嘅時候，你會神搭救你啦。你有冇去榮耀佢咧？去話俾人哋聽，咁你先能夠去經歷神嘅真實。咁你就會發現神聽你禱告，讓我一齊祈禱。創造天地萬物主，我感謝你，因為你提醒我哋，你創造萬物，喺你裏邊沒有難成嘅事。同時嘅我哋同樣係有神你俾我哋生命，讓我哋真係能夠去經歷呢個生命嘅特質，就係有你俾我哋嘅喜樂，你俾我哋呢種嘅能力，以至我哋去面對緊可能係正面嘅事情，哇！有好多好順利嘅事情，或者我哋而家係嘅工作好好，或者等等，我哋會咁啫。同樣嘅，我同樣有生命有承載，面對緊可能啲嘅困難挑戰。甚至乎一啲禍患，但係因為我知道有你嘅時候就唔一樣，因為你仍然係掌管明天嘅，讓我哋真係能夠喺我生命嘅裏邊去經歷你，我哋發現原來我真係神嘅兒女嚟㗎，我哋真係有呢種復活嘅生命㗎，我哋真係有呢種平安同喜樂㗎，我哋真係體驗神係與我哋同在，以至我哋能夠有呢種生命嘅精彩嘅時候，我哋能夠俾人睇見我哋有你嘅生命，有你嘅記號。以至我哋要傳福音俾人哋聽嘅時候，人哋睇見，哇！呢個生命係精彩，呢個生命我想要嘅。神啊，求你憐憫我哋，讓我哋喺呢個感恩節嘅月份嘅裏邊，我哋更加嘅學習感恩，讓我哋能夠好嘅準備點樣去話俾人聽，點樣去感恩。神啊，今日我哋翻到嚟教會去崇拜嘅時候，神啊，求你對我哋講説話，讓我哋都去問神你，神你想我哋點樣？我今日可以做啲乜嘢？我今日可以點樣為你付出？我今日點樣可以為你去擺上？正如昔日以色列人去敬拜嘅時候，佢都帶住呢個犧牲嚟到去迎見你。今日個裏邊，讓我哋每一次嘅崇拜，我哋都準備好去迎見，我哋都去回應住我哋自己，以至到能夠經歷你榮耀你。求你憐憫，聽我禱告祈求，靠你耶穌基督聖名。